喂，啊，幾心急？豬皮咁特別嘅有啲肉，我未試過食嘅粽裡面係有燒肉嘅喎，因為佢同平時我哋食粽裡面嘅嗰一嚿豬肉咧，嗰個質感係好唔同嘅，香好多嘅。仲有啲好多完整嘅嘢嘅喎，好多完整嘅嘢。揾下。我知道，鮑魚，我未揾到可能唔啊！係，係咪菇嚟嘅？導演可唔可以加一加我喺邊啊？算啦，你哋可以一係開估啦。開估。係嘛？好啦，睇下兄啊！大家樂 XO 至尊鮑魚燒腩粽，真係燒腩啊！睇下我見到原隻嘅乜嘢啦，鮑魚啊！我有成堆嘅 XO 醬，頭先我係完全食唔到嘅。我都有啊，我都有啊。大家樂 XO 至尊鮑魚燒腩粽，原價142蚊一隻，抵食價109蚊。另一款應節嘅靚粽有一哥瑤柱粽，原價88蚊一隻，抵食價70蚊。仲有五香鹹肉粽，原價68蚊一隻，抵食價59蚊。以上每款限量300隻，搶晒就冇啦，立即行動啦！